中山108天譽，唔想銀碼太大，想買地鐵上蓋嘅物業，想收租又唔想打理，咁跟住我嚟睇啦。中山市區地鐵上蓋嘅收租王全季酒店強勢進駐，全球知名星級品牌酒店全季酒店強勢進駐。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wing， 今日阿 wing 同大家嚟到中山市區東區地鐵上蓋嘅收租王，香港旭日集團同中山富源集團強聯手打造嘅樓盤。咁我哋嚟到108天譽嘅樂園嘅，咁我哋今日嘅主角就係前面呢兩棟單位嘅。嗱，咁呢兩棟單位咧，對面咧就係其實我哋中山108天苑大平層啦。咁我哋係共用同一個樂園嘅。咁天譽咧一直都係中山同等類型嚟講殺傷力比較大嘅一個樓盤啊。點解咁講呢？咁第一啦，佢個位置啦係位於旗江新城東區經濟總部區入邊比較核心嘅一個地段啦。咁第二咧，佢都係地鐵上蓋嘅物業嘅。咁周邊嚟講咧，亦都有好豐富嘅一個配套設施咧，俾我哋啦。咁同埋咧，都係交通係好便利。我哋門口亦都有香港嘅直通巴噶吓。咁所以佢嘅一個投資價值嚟講咧，係非常唔錯啦。仲有佢嘅一個租金回報率嚟講咧，亦都係非常可觀嘅。咁呢度咧，除咗係我哋投資之餘咧，其實自住咧都係非常唔錯。咁如果想買地鐵上蓋嘅物業，亦都想買旗江新城咁核心嘅地段嘅樓盤，又唔想銀碼太大嘅朋友，咁呢一邊嘅一個細積單位咧，都係非常適合大家嘅。咁如果你想投資，亦都係想收租嘅朋友咧，咁跟住我嚟睇啦。嗱，收租呢套單位啱晒啦，一層過47方，都係呢度咧最容易上車嘅一個單位嚟嘅吓。嗱，咁我哋而家見到嘅全部都係酒店方幫我哋去打理翻裝修好咧，係俾到我哋嘅吓。嗱，咁呢一邊嘅話咧，都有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啦。咁佢咧成個裝修就係酒店式嘅裝修啦。咁而且呢度10年都唔使你打理噶啦，酒店方會幫我哋打理好晒。呢套單位嚟講咧，佢個價格咧均價喺57萬嘅總價啊。咁咧佢都係有我哋嘅一個19樓啦，到去23樓嘅單位係俾我哋揀嘅。咁呢邊嘅一個租金咧都會作翻一個保底啦吓。最少都由2700到係2800蚊嘅一個保底咧，係俾到我哋嘅。咁之後嘅話咧，就係19分成，咁業主咧係有90%啦，酒店方咧係會收取1%嘅一個服務費嘅。咁所以佢嘅一個租金回報率嚟講嘅話咧，係非常高，高達6到9厘嘅一個回報率噶吓。咁中意地鐵上蓋嘅物業，咁亦都想要收租嘅朋友啦吓。咁呢個收租王單位係非常適合大家嘅。咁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都可以聯絡翻我哋，攞翻更詳盡嘅資料啦。咁或者係聯絡我哋，帶大家過嚟親身到現場睇嘅。OK， 嗱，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令你睇樓睇得開心，買樓買得放心。我哋下期見，拜拜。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